我諗有8年前左右啦，係因為當時需要搬屋，就好擔心臨時揾唔到咁多嘢要擺嘅屋，咁所以咧就諗住揾個倉。咁個倉係冇諗過係愛嚟做例如 studio 嗰種概念嘅，因為我做嘅嘢未必一定需要一個 studio。我諗我因為係都係個處理物料嘅一個 artist， 所以我會用物料嗰樣嘢去做。咁口套袋咧就口套袋係做嗰陣時候咧，就你去到邊度都成日收集噶啦，呢扎其實係唔係多噶啦。即係我覺得嘔吐袋呢樣嘢好得意嘅，即係你去到邊度冇人陪都好啦，嘔吐袋會陪住你。咁大件係咩咧？大件即係好似呢啲龍鳳咯。呢度應該係60年代左右，佢有佢自己個雲啊、色紋啊同木紋嘅特色嘅。數多一次你嗰個旅行 checklist。買水晶球啦，嘔吐袋啦，去搣人哋嗰啲衫啦，但係泰國比較困難，因為佢哋唔着冷衫。唔知最近好似有興趣佢哋啲眼睫毛，即係太假嘅，即係掃下嗰啲咁樣，唔知點解會有隻眼睫毛就出嚟。物料有一樣得意嘅嘢咧，就係佢唔係你純粹你製造出嚟嘅，佢其實可以大量生產。但係佢毀滅嘅狀態，佢存在嗰陣時嘅狀態，其實有好多嘅痕跡，個過程係同一個 ready-made object 喺個廠度拎出嚟嗰陣時係會唔同嘅。咁正正就係話嗰個唔同，要係一個極盡相同嘅嘢嘅對比，你至會係有一個關係會走出嚟。1萬隻，如果係180隻一箱，即係50箱係嘛？如果應該係50箱左右。咁譬如我好多嘢咧係用一個數量做一個一個鋪排，然後突出佢嗰個量同嗰個質嘅關係。只要佢數量多咗，佢就會鋪咗佢話俾你聽嘅嘢。但係一件嘢就係我個人嘅聯想，但係好多條一齊嗰陣時候咧。佢呢個事實本身存在到個本身，佢俾你更加大嘅空間，點樣 insert 你自己不嬲諗開嘅嘢放入去。咁就有2箱啦，有2箱咧就係茶包嚟嘅。其實嗰啲唔係浸㗎，嗰啲要自己拎翻屋企飲過，然後至要嗰個茶包。越係曬得耐嗰啲堆埋一齊咧，佢係漚出嚟嘅濕㗎嘛，咁所以佢色係會越嚟越深嘅，深得好似深啡嘅。茶包飲完，高興完，諗完，你係冇傷痛。但係喺翻你自己手裏邊，佢就唔係再係一個咁純粹探討佢象徵嘅意義啊，因為象徵可能係你塑造語言出嚟嘅。點解你會望住佢咁耐咧？你點解會望住一啲茶包喺個陽光之下分組一路變色？有啲乜嘢嘅狀態，你係會沉入去咯。呢度淨係一啲箱，係以前頭髮嘅鞋仔嘅，就寫明就黑色嘅頭髮做嘅鞋仔咧180隻，咁我就會寫喺呢個箱度咯。咁呢啲就係灰色嘅頭髮，即係完全乾淨嘅。原來染髮或者啲金色嘅頭髮咧，個層次係好多，又有粗又有幼，即係嗰段時間咧就係你會迷晒落嗰個頭髮嗰度。咁但係唔知有段時間咧係你一路做一路摸住啲頭髮，跟住將佢織喺你嘅手度嗰陣時候咧，好老實講好冷調，我真係流眼淚，我真係自己流咗眼淚。突然間好似摸過好多人，你嗰種摸住佢個頭嘅頭髮，你摸住啲好陌生嘅人嗰樣嘢。嗰個即係嗰種眾生嘅感覺啦，
我真係用呢個字啊嚇，係真㗎。帶晒嚟攞啲公仔。係啊，嗰啲咯。咁你見到呢啲全部都係真係人哋 donate 出嚟嘅嚇，唔係一個買嘅狀態。我買我都揀唔到，我哋 Toys R Us 都唔會每隻揀到咁多唔同。我哋要做黐點嘅。佢哋點樣黐埋一齊咧？咁啊主要咧就係喺某個地方裏邊咧，我哋係擺個攝石。咁你見到肥嗰啲攝石啊？佢會教你咧點樣鋸開某啲地方。嗱，我哋冇講明邊個地方。我覺得嗰個動物會出現喺個公園裏邊咧，其實係一個馴服嘅過程，係馴服一個文化裏邊啊。呢紮動物咧，其實都係一啲經濟嘅動物嚟嘅，即係佢係一個商品，即係作為一個經濟嘅產物嘅時候咧，佢係絕對馴服於你嘅。咁佢哋咧就要好用力去將呢啲磁石掹開。咁但係分拆咗之後咧，咁其實佢哋 automatic 你擺喺側邊咧，佢又翻轉頭去黐埋一齊。咁其實係一個抗衡嘅一個過程。我哋其實好早先問咗救世軍咧，救世軍係唔會收二手公仔嘅。咁之後咧就大多數咧，我哋會俾一啲嘅社區中心。咁南亞區社區中心咧，佢哋都要唔到咁多。咁所以最撈尾我哋相信咧，就係如果真係再冇，我哋等一段時間，我哋就會將佢即係去堆填區㗎啦。咁我有個學生都問。跟住落嚟嘅，你會將佢做乜？因為佢話我聽佢兩姊妹咧，其實係分享嗰啲玩具咧，係分享咗好耐，直至而家讀大學。咁佢唔捨得，咁唔捨得呢個咧就係有嘅決定。咁但係你 make 一個 decision，你覺得我會想donate出嚟嘅，其實都係有一樣嘢就係、是、你的而且確就係某一個階段，你唔想再去喺你身邊，即係取同捨之間，即係呢個過程喺個記錄裏邊咧，其實係重要。你完全冇取捨，你係一個乜嘢嘅人生嚇？如果你捨嘅話，你捨乜嘢又係另一個人生。你開檔每次都要搬啊？開咗檔每次都要搬來搬去啊？差唔多日日都要搬嘅，日日都要搬啊！係阿黃生，係係唔係龍鳳啊，另外嗰張好長個台，仲有一個圓形嘅燈，有個壽字嗰個啊！你有人要嗰陣時候，你話俾我聽，我俾翻你啊，唔係我啊，擺喺我度咋。搬嗰日整爛咗人哋部車嗰個。我覺得呢間鋪頭重要嘅地方咧，就係佢隔離咧就有好多人捨棄嘢，即係成個區裏邊，尤其是你近啲啦，就會捨棄啲嘢。但係捨棄集中到嘅嘢咧，其實嚟到呢度，咁啊黃生咧就再去 scan 一次，你會知道啲嘢咧係乜嘢對你嚟講，喺乜嘢嗰個嘅脈絡之下咧，係一個好重要嘅文化嘅發展。有權使用一切武器。嗰個係暴動。Oh my god！ 1967啊！你點走翻嚟㗎？嗰啲人儲咗，然後喺度執啊！佢稱咗之後就會放喺呢度。係啊，差唔多啦，係咪？你可以開車啊？係咪可以開車啦？呢度大起豪宅㗎啦，政府規劃咗起地鐵定乜嘢？呢個係最後嘅嗰扎嘅寶藏嚟㗎啦，即係呢啲嘅建築。啲地要嚟起樓，值錢過你起擺呢啲咁嘅嘢度嘛，係咪？即係久唔久就會係過嚟睇下咁樣，睇啲乜咧？你都係睇翻重複嗰啲嘢，佢抌嘅嘢又係重複嘅，你睇嘅嘢又係重複嘅。咁但係呢個就係我哋日常嘅生活裏邊嗰種不斷重複，即係好 daily 嗰部分咧，係我哋見唔到嘅。
哇幾靚嗬！對我嚟講好靚，佢哋可能真係當一份職業，但係對我嚟講，佢係點樣將嗰個一個社區嘅一啲我哋遺棄啦，我哋再重整啦，我哋點樣分類啦，然後又再去翻一個recycle 嘅一個位裏邊嗰陣時候，而 recycle 嗰個位同工業，你見到工業大廈嗰個生產，同生產咗個嘢兜咗個大圈咧，其實翻嚟呢個區又放翻喺度嘅。咁呢個 linkage 嘅聯繫，我相信你都要係作為藝術家嘅話，做創作啦，唔好話藝術家，你嗰個 observation sensibility 係都其實係你自己創造嘅其中一個可以把玩嘅能力，或者係支持你做創作嘅能力咯。